位全嘅朋友，大家好。咁啱啱咧立法會咧喺今屆嘅會期咧就完咗啦。咁我哋自由黨咧就正式咧就係公佈我哋常委會公佈係參選名單。咁我咧就將會代表自由黨咧繼續去競選批發及零售界呢一個界別嘅。咁我已經係當選咗2屆，由第6同埋第7屆嘅批發零售界嘅議員。咁亦都希望咧可以繼續為批發零售界嘅業界咧繼續服務嘅。我哋批發零售界喺呢幾年其實嘅挑戰係非常之大，所以我希望咧會繼續爭取多啲唔同嘅遊客咧過嚟香港，振興香港嘅經濟，亦都希望咧繼續鼓勵業界咧喺創新同科技呢一方面嘅話咧，如何將佢產品嘅話咧可以帶到上去網上面。甚至乎去到世界各地嘅話咧，我可以做到生意。咁我會繼續同業界咧一齊並肩努力咧，希望可以將香港零售業做得更加好，亦都為香港嘅經濟咧帶嚟更加多嘅裨益。同埋我暫時講咁多，唔該晒。全會嘅朋友大家好，我係梁俊。首先我係非常之感謝自由黨嘅支持同埋鼓勵啦，咁我將會出選呢個人事界嘅。咁我亦都得到咗好多業界嘅鼓勵同埋支持啦，咁我都非常之榮幸今日可以即係企喺度同大家傾偈。咁我喺呢個界別其實已經工作咗好多年，我步入咗好多同大家一齊度過咗好多唔同嘅難關。咁我都明白而家我哋香港飲食界或者成個經濟都進入咗一個經濟轉型期。我哋同好多業界嘅朋友，大家都喺度傾緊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希望未來嘅日子，好似之前有我哋張宇人議員帶領之下，我哋未來我哋香港成個飲食界可以得到成個業界支持同我共未來呢個機會同我努力之下咧，可以更進一步做得更加好。多謝各位。大家好，各位傳媒朋友，我係李振強，咁就亦都感謝即係4年前嗰個選委提名同埋投票支持我成為第7屆嘅立法會議員。咁今日亦都係立法會會議嘅最後一日，咁即係我當然非常之感觸。咁喺呢4年裏邊，咁我亦都做咗好多唔同嘅議題，亦都係就住新能源嘅發展、低空經濟等等嘅產業，亦都係為市民為產業發聲。特別係其實今屆嘅議會裏邊啦，你都會見到其實我哋點樣係團結合作、理性咁樣去討論。咁呢屆嘅議會裏邊，大家都成績係有目共睹嘅。咁未來嘅會議裏邊啦，我哋好希望透過我哋嘅即係香港嘅一啲嘅由治及興嘅一個嘅關鍵期，特別係15規劃嘅即係開篇謀局之年嘅時候咧，我都希望即係透過今次參選嘅時候，亦都可以收集到更多選委嘅意見，可以喺台界得到佢哋嘅支持，進入翻議會度為佢哋發聲嘅。多謝晒。各位媒體朋友，大家好，我係現任嘅東區區議員阮建忠。咁我服務咗地區咧，由19年到而家有6年時間。咁我希望可以咧，將我哋喺地區市民反映出嚟嘅議題，可以帶入立法會。特別係關於我哋中產同埋夾心階層嘅一啲訴求同埋聲音。因為我哋發現到，我哋而家中產同埋夾心朋友嘅聲音咧，喺我哋嘅議會，乃至喺政府政策上咧，好多時都會受到忽視。我會將我哋中產夾心朋友嘅聲音帶入議會，亦都會將我哋青年朋友向上流動嘅心聲，同埋我哋長者嚟緊面對老齡化社會面對嘅社會問題，一一帶俾政府嘅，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多謝。大家好，我係楊哲安，係以前做過香港政府教育局嘅政治助理，亦都喺2015年、17年、19年參加過南區同埋中西區嘅區議會選舉。我喺過往3屆議會、1屆政府嘅經驗，同埋我10幾年喺商界嘅經驗，我希望可以將市民嘅聲音帶入議會，為政府獻計，做好香港嘅經濟，
令到香港可以衝出重圍，令到係一個非常之蓬勃、充滿活力同埋商機嘅一個社會。今日好榮幸、好感恩，亦都好興奮，自由黨俾個機會我楊哲安參加2025年立法會嘅直選選舉，多謝大家。好，有冇問題？好明報嘅，想問下咧，問咗 Peter 先啦，即係見到咧批發零售界咧，其實有傳即係零售協會啊，睇下安怡都會參選啦。你自己點樣評估自己嘅勝算啦？另外就都想問翻係楊哲安啦，咁其實見到咧港島西咧，即係嚟緊可能都會有好多即係舊嘅一啲議員會出選啦。你自己又點樣去評估你自己嘅選情咧？咁最尾都想問埋梁進啦，咁其實即係張宇人咧活咗咁多年啦，你嚟緊會打算點樣繼承佢一啲即係過往嘅工作？香港嘅立法會選舉咧係公平公正嘅，所有愛國愛港者願意為香港服務嘅朋友，只要係合資格嘅話咧，其實都係歡迎去參選嘅。咁喺呢一刻嘅話咧，我仲未人，因為今日先應該聽日先係報名期啦，暫時仲未人知道邊一啲朋友咧其實係會報名嘅。不過如果你提到咧，謝安怡女士咧，其實同我係一個非常好嘅朋友。咁對於喺零售業界嘅話咧，多年其實佢都係同我一齊並肩作戰，咁亦都係為我哋業界嘅話咧係幫助咗好多嘅。咁就我會非常之努力啦，就會繼續同業界去聯繫啦。咁而謝太嘅話咧，如果假設佢出選嘅話咧，我都祝願佢一路都係順利。多謝傳媒朋友嘅提問啦。我嘅睇法好簡單嘅，有得參選就已經贏咗啦。我而家嘅工作係攞足夠嘅提名，當選舉提名期開始嗰時，我就會登記去做候選人。我好記得喺19年喺好惡劣嘅情況之下參選嗰陣時，我記得選舉個票選完出嚟之後，成個中西區我係唯一一個剩翻而勝出嘅建制派嘅議員。當日我心入邊就有團火出咗嚟，喺咁惡劣嘅情況之下，都有咁多市民嚟支持我。我希望可以乘住呢股浪，乘住呢個力量，更上一層樓，將區議會支持我嘅人帶入立法會，服務更多嘅市民，令到政府聽到更多香港市民嘅聲音，為香港謀獻計，為求出路。多謝。我答一答正話問梁進嘅問題啦。梁進其實喺16年咧已經開始去了解我哋飲食業嘅問題，包括我哋議會我要辯論或者我要去討論嘅議題。其實近呢1-2年，包括最近嗰個清真認證我哋推動飲食業去呢個點樣可以大家攞呢個證啦、認證啦，咁就都已經係做咗嗰個小組主席，唔係我就已經係做緊工作。我對佢有信心，佢嘅預備咧係比我25年前嘅預備嚟得好多。當時我係好匆忙嘅，就做呢個位因為新俾我就呢個擺咗好多時間去呢10幾年。首先多謝你嘅提問啦。我哋其實正如張生啱講啦，其實我業界努力咗好耐，亦都同業界唔同嘅代表咧緊密合作。一直以嚟咧，我哋都係共同好努力咁去解決唔同嘅問題，同埋知道喺個經濟轉型期之下，都會產生更加多嘅困難。我哋一直以嚟都係希望同業界共同溝通解決。正如張生咁多年嚟做得非常之好，我哋嘅業界非常之感恩佢嘅地方就係佢一直都堅守住呢個崗位，為咗業界利益而同大家一齊奮鬥。希望未來我亦都可以繼承呢一方面嘅意志，同我哋業界共同去奮鬥，打造更加好嘅美食天堂，更進一步。多謝。我補充一句咧，正話我都冇講到，其實今屆咧我哋有3個去參選人，阮建宗、Jeremy 同埋梁
進。其實19年喺最困難選區議會嘅時候，佢哋3個都好選，亦都贏咗做個區議會。有冇其他問題？想問易議員，即係之前每年見嘅時候就話有培養啲接班人啦，點解今次就好似冇人選呢個咁？時機未到，下次跟住到咯。Hi, from RTHK. So, I'd like to ask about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e challenges for this election campaign? And in the last election, the Liberal Party did not send anyone, or the Liberal Party did not secure any seats for the general election. And what do you see the chances are for the Liberal Party in the general election? Well, basically, let me say this. Every election is different. So we are looking for candidates. We see if our candidates or our party members are ready for certain position. Invest the time in action and also when elected, invest the time in legislative council to do the work. So every election is different. So how we're going to, your question is, I don't think this election is any different than the others. We just have to work. Election campaign like lobbying, we just have to go to every, knock on every door, go to every corner and secure the doors.平均年齡幾多歲？翻入街啊！平均年齡幾多歲啊？我55歲啦，你幾多歲啊？你幾多48。48你啊4字尾咯？4字尾，你啊40。40你啊？4字尾，所以拉落去嘅話咧，可能都係40㗎。應該係唔過50㗎啦。OK，大家剩翻平均數啦。今日我哋係講緊今日我哋通過咗自由黨嘅參選其他嘅嘢，今日都 OK。仲有冇其他問題？我聽唔到你。大聲少少啊！女將點解唔派女仔參選？其實自由黨最出名就啲女將。所以咧就我都希望多幾個女將。可能今日我哋出邊啲唔係自由黨嘅黨友係女士，你有興趣參選，麻煩你加入自由黨，我哋下屆會好充分嘅考慮。其實我哋從來都冇因為性別去考慮，係通常都係揾人選。呢個自由黨大家都明嘅，過去我哋最惡嗰幾個都係女士，指點我哋去做嘢。所以我哋冇多幾個女士做議員，因為以前多數都係佢哋做晒嘢，我哋唔使做。而家我哋嘅國民都要做得好多嘢。OK，仲有冇其他問題？好，仲冇其他問題係點啊？想問，即係點解航運交通界未有即係派員出戰，即係唔考慮個灣仔區議員啊林偉文咁樣？即係另外就係、即係會唔會擔憂個議席嘅數目比今屆即係4少啦？同埋最尾就係點解即係知名度高，即係好似宋之玲咁樣就即係唔參選咧？嗱，呢個我哋好難去話俾你聽，點解當然自由黨嗰個考慮嗰啲嘅參選都要。一個位㗎，當然呢個考慮我哋都會尊重持份者即係嘅諗法，所以即係呢個不同嘅錯，大家都正黨嚟講，我哋當然希望多啲有人支持呢個演出嘅做即係有時會做。有冇其他嘅問題？
OK，多謝大家。